Hello，你有冇整過沙灘啊？放喺側邊啦。搞混啦！朱古力，你哋係咪最中意食朱古力？我中意食朱古力，咁你哋咧？點解你中意食朱古力嘅？因為我問下波子汽水味，你翻去問下爹哋媽咪，波子汽水味係咩？就洗手，之後擠雪糕落去呢度，好靚喎！好靚啊！後邊有得睇點樣做，可以整。有啲香蕉同埋士多啤梨可以擠喎。其實呢個唔係真雪糕，呢個係你可以跟住餐牌整啦，或者好似我咁樣整㗎。拜拜。The next day. Hello，大家好，而家到第二日啦，我哋而家開始食啦，好食，拜拜。記得訂閱我啊，你就會有好多影片睇啦。上網揾啲林哥哥你就揾到㗎啦，拜拜。